同事、各位嘉賓，我今日好感恩可以喺公司25週年，可以企喺台上邊攞呢個獎。我其實入咗 Altruist， 即係加埋之前，其實我跟咗阿林生已經32年。我入行32年，其實冇諗過有機會可以上台攞獎。因為我諗熟悉我嘅同事都應該知道，我過往其實唔係一個咁進取同埋咁積極嘅人嚟嘅，即係喺工作方面嚇。咁所以，仲有我都其實好多時咧，我做嘢好論盡，即係比較粗心大意啦。咁所以我都好感激，即係公司上上下下嘅同事咧，即係對我嘅包容。咁我其實喺上年啦，其實係我人生裏邊即係應該係我人生裏邊都最有意義嘅一年啦。咁亦都有啲同事都對我即係好好奇，就會走嚟問我啊，點解可以做到咁好嘅業績啦？咁所以我都想同大家分享我嘅經歷。其實咧，我嘅故事咧就係其實由一個 email 開始嘅。咁因為喺上年1月咧，我就收到某個部門同事嘅 email，咁裏邊嘅個 subject 就係叱咤樂壇流行榜我最喜愛的女歌手。咁但係我其實平時好少睇電視啊，我最多係睇新聞嘅啫，因為都冇時間。咁我見到個 email 我就有啲好奇，即係同我哋呢個行業有咩關係呢？咁我就八卦入去睇下啦。咁我睇到原來佢係想話俾想同我哋講係鄭秀文嗰個得獎感言。咁佢咧喺嗰個得獎感言裏邊有一句説話講咗3次嘅，就係話我去到我呢個年紀，佢一共講咗3次。咁我繼續再睇翻即係喺 YouTube 睇翻佢嗰個上台攞獎啦，咁嗰個得獎感言啦。咁原來即係我俾我即係有一個即係有一個鼓勵，就係話原來年紀唔係一個障礙咯。咁直至到喺跟住之後冇幾耐，我翻教會啦，就有個導師又係問我啦，問我哋啲學生咧有個問題就係話新嘅一年有乜嘢計劃啦咁。但係其實我個心裏邊就答咗噶啦，就係我嘅計劃就係冇計劃，但係我又唔想咁樣答佢。咁我突然間就諗起呢個電郵，我就諗到一個好好嘅答案，我就係話。我同佢講嘅話，我希望有一日可以好似鄭秀文一樣，可以企喺台上邊去榮耀神。咁之後咧，我其實將呢句説話一路擺喺心裏邊，但係即係當然呢個唔係我即係真心嘅答案，只不過我突然間諗起呢個 email。咁好啦，咁跟住直至到上年6月啦，公司平台有一個計劃咧，咁我做咗幾張單咧，都好 smooth 啦。對我嚟講，可能比較即係容易掌握得到。咁跟住咧，我就突然間即係有一個感動啦，就係我想用呢一個計劃咧賺到嘅錢咧，就係去幫助宣教士，同埋幫助一啲有需要嘅人。咁之後咧，我就由一個禱告開始，咁我跟住就喺6、7、8 3個月裏邊咧，就已經到咗 MDRT 嘅數。咁其實我 total 係簽咗40張單。咁當然我唔係淨係簽一間公司嘅單啦，我其他公司我都係有做嘅。咁但係呢個數其實係喺我以往嘅業績咧，其實係我2年嘅業績咯。咁即係 total 2年嘅業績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都對我嚟講係即係有一個突破嘅。所以喺呢一度，其實我想多謝嘅就係好多人啦，當然。咁我想多謝就係 Alex 先啦。咁因為咧佢好用心咁樣咧，不斷喺度製作好多啲好有即係好有
鼓勵性啊，或者係即係好有資訊性嘅一啲嘅譬如 email 啦，一啲一啲短片啦，又幫我哋即係設計咗好多嘅 training 啦。咁所以我真係好衷心，好多謝 Alex。唔知大家可唔可以俾啲掌聲佢？咁就另外最緊要就係多謝阿林生啦，同埋阿姐啦，咁多年一路即係帶住我啦。咁即係你哋亦都即係對我好包容，同埋即係對我好即係好有愛護。咁我都試過有一年咧，我係啲數好差，因為個身體狀況唔係咁好。咁後尾林生即係同埋啲林生知道我身體狀況之後，佢就冇再捉我數啦。咁仲即係好關心，即係問下我個身體狀況啦。咁啊叫我唔好食咁多中藥啊，即係有啲乜嘢咧，我唔記得咗添。咁就即係佢即係對我好關心啦，同埋我都好感激即係公司上上下下每一位同事，因為好多時佢哋除咗做一個好把關，即係一個把關嘅工作啦，咁亦都令到我哋可以即係慳咗好多嘅時間。咁同埋亦都好多時幫我哋拆彈啦，譬如阿 Brandy 啦、阿 Fanny 啊、阿 Brian 啊，有好多時我哋啲甩甩漏漏啊，或者可能有啲客即係有一啲不滿啦，始終都唔會話個個都係即係會好即係咁容易去 handle 啊，有啲客。咁我都試過有客就係話有啲柯粉同我講粗口，咁我一次兩次忍咗佢之後，到第三次我忍唔到，咁真係又要揾阿林生幫我拆彈。阿林生真係多謝你，你真係你好體諒我哋咯，係啦。特別多謝 IT 嘅同事，原來 IT 兩位同事咧雖然喺27樓成日見唔到佢哋啦，咁原來佢哋都默默耕耘，幫我哋做咗好多嘢，好多把關嘅工作。譬如可能幫我哋設計咗好多嘅程式啦，咁嚟到我哋做嘢方便都即係方便咗好多啊！用一句聖經嘅金句啦去總結我呢一年嘅經歷啦，就係我們知道凡事都互相效力，叫愛神的人得益處。都要多謝我哋嘅 business partner 啦，因為你哋俾咗好多一啲唔同嘅好好嘅計劃俾我哋，同埋咧我特別要多謝有幾個 RM 啦、阿輝啦、Cyrus 啦，同埋阿 Jack， 你哋咧都好高效率咁樣咧去覆我哋嘅 WhatsApp 啦，同埋即係幫我哋去解決我哋嘅困難。咁多謝你哋。OK， 祝大家蒙福蒙恩Altus Happy Birthday！ 希望有機會喺公司30週年嘅時候，再喺台上邊見大家。最後最緊要就係多謝我嘅天父，多謝我天上嘅爸爸，榮耀歸於神。